歡迎翻到嚟毛毛校長有嘢講嘅頻道啦。今日咧同大家講咩咧？就係零元購。唔好以為喺美國先至有話零元購喎，因為咧我成日經常咧翻去我屋企人屋企嘅，咁因為佢哋就住喺慈雲山。如果大家話想真係約我飲下茶咧，咁就可以好容易咧喺慈雲山就撞到我㗎啦咁樣。咁今日就講咩咧？頭先就講咗啦，就係零元購。咁頭先啦，咁我同啲屋企人飲完茶喎，咁又撞到一個婆婆啦。原嚟咧佢喺嗰間台灣麵嗰度咧食完嘢之後咧，佢就唔俾錢，咁啊靜雞雞咁啊走咗人咯。點不知咧佢咧就俾人哋捉住啦，咁唯有就冇計啦，話即係證據確鑿啦。但係咧好多人就會覺得，哎呀阿婆唔好咁啦，人哋窮。其實呢個阿婆咧佢唔係窮噶噃，佢有錢噶，不過咧佢係細時偷針咧，大時偷金嗰種人咯。咁變咗咧係唔值得可憐嘅，因為呢個係佢慣性。咁我成日翻去，因為我媽媽年紀都好大啦，不過佢最近都走咗。咁但係我啲家人啊全部住晒喺慈雲山，所以我頭先都講啦，經常喺呢度出沒嘅。咁我就會喺度買下餸啊，翻屋企整啊咁樣嘅喎。咁我就成日都見到呢個阿婆嘅，呢個阿婆係慣犯嚟嘅。其實佢真係都幾冇陰功咯，人哋有成本嘅啲嘢，我見過佢7-8次咧喺度偷嘢㗎啦嚇。咁你諗下撞到人哋啲偷竊嘅行為，唔係話咁容易㗎嘛？我都可以咁輕易地撞過佢6-7次，隨時可能唔止6-7次，10次都有啊！咁佢見過佢偷啲乜嘢咧？行過攞人哋幾個番茄啦，你知啲菜咧紮揾橡筋紮住噶嘛，佢又稱咗人哋一棵，佢兜一個街市嘅圈咧，佢就翻屋企就可以免費即係可以煮飯噶啦。咁其實真係好陰功咯，人哋又要交租啦，又要請員工啦，又要蔬菜嘅成本啦，你就零元購喎。咁今日咧就幾即係 lucky 啦，真係撞到佢啦。咁佢俾人揪住咗喎，咁我當然咧就係拍佢片啦嚇，因為次次喺街市撞到佢嘅時候咧，啲阿姐追住佢就攞翻啲菜啊，攞翻啲瓜啊咁。佢試過最犀利，我見佢係攞過一個咁大嚿㗎。嗰啲人哋嚟煲湯嗰啲粉角啊，哇佢都可以攞嘅喎，佢攞完若無其事咧就篤住把遮就慢慢行，嗰把遮咧其實佢係愛嚟做武器嘅，一俾人哋一發現嘅時候佢就攞嚟打人㗎啦嚇。咁頭先佢都想打我喎，咁但係咧佢梗係唔可以啦，咁街坊咧都圍住嚟睇㗎，咁我覺得呢個婆婆咧佢都係差館嘅常客嚟㗎。我喺街市見過佢好多次咧，啲阿姐咧即係攞翻啲蔬果咧就算數。最犀利我見佢係攞過啲咩咧？喺人哋啲豬肉檔咧，人哋咪嗰啲豬腩肉啊，咁咪剁咗一條條啊咁樣鋪咗喺度啦。佢行過就揦2條喎，哇！嗰度都幾10蚊㗎。佢日日咁樣，佢真係發達啊！一年都唔知慳唔少錢啊！呢啲咧好多年㗎啦，佢都係咁，差人都冇佢符格，帶咗佢翻差館，係咁已經問幾句又放佢走，可以點啫？佢而家越嚟越精力。即係越嚟越精靈啦嚇，同埋咧越嚟越精啦。佢開始咧就入鋪頭食嘢唔俾錢啦。頭先佢就去咗台灣麵食嘢，食完就溜咗去，咁啊俾個服務員咧就揪住佢啦，咁啊要佢即係俾翻錢啦。佢打死唔俾喎，哇！佢哋追到落去樓梯，我幾驚嗰個阿婆咧推嗰個服務員姨姨咧落樓梯啊，咁啊真係大件事啦。咁啊個個嗱嗱聲報警啦。咁差人嚟到，其實唉講真啦，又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嗰啲慣犯嚟嘅，所以嗱一陣間咧就會去片俾大家睇下佢有幾惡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片。好下俾錢啊你！低呀！喺人哋家間度俾啊！低呀！唔得嘅，要俾錢㗎！冇冇錢你唔好食嘢啦！等個仔嚟嘛，當然等個仔嚟食。等咩仔過嚟啫？生仔有幾多錢啊？佢69蚊唔俾錢都有啊！食完69蚊你食過咩餐？你 call 社區咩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唔俾錢都有嘅你。冇，你唔好走。我唔走。
咧，唔好叫佢哋。唔係應該報警拉佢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係啊！叫差人你同我講做咩啫？唔好同我講。你你話報警啊？得個野蠻啊！打電話報警啊！蚊講係咩？我都想報警大啫。你又咁犀利嘅你話？你俾錢啦！你有冇搞錯食嘢？你頭先你講我冇錢啊嘛！冇錢啊！冇錢你唔好食嘢啦你！你咁多樣都有啊你！喂喂喂喂！喂你好啊你！揾姐打人啊！食嘢唔俾錢啊個婆！啊！喺慈雲山中心5樓。佢而家仲要走，而家報警嚟而家。打人㗎，好俾佢走啊！誒中心啊！阿婆俾錢啦，你唔好詐傻扮懵啊！差佬有冇打人啊？你唔好行啊！警察過嚟㗎啦已經。佢都慣犯，警察見到佢都頭痕啊！喂點啊？喂！啊！你做乜嘢啊你？